你有冇睇到？乜說情侶相處咁長啊？望又冇俾望啊！你都呢個啦，我係個正常嘅男人，我係中意你噶，係咪咯？你問下直播間嘅男人，你問下，你睇又唔俾望又唔俾食，你講乜誰頂得緊㗎？咁點解你咁鹹濕啊？幾個月你就要食鳩柒人哋啊？我就唔制㗎啦，我講俾你知，我唔制㗎。可能各人吧。我就唔制㗎啦，我唔會咁隨便㗎。你呢，小青？我都係有我自己嘅原則嚟㗎，我都唔係咁隨便㗎，我已經係做咗最大嘅讓步㗎啦。人哋都俾你睇晒咯。我係個男人啊嘛，可能女人諗法又冇同呢，但係我係個男人，我係直來直去，係點知有點知嗰種㗎。咁你直嚟直去，你點解叫人哋俾你睇啊？點解啊？情侶啊嘛，情侶就要睇㗎啦咩？你知唔知羞恥㗎？你有冇見我去掹其他人嘅手？女人嘅手，女仔嘅手，去牽人哋嘅手，又去揾到佢。你睇下人哋話呢個男人唔能夠要啊，一喐就要睇人哋啲女人。就唔係咯，睇又睇咗，摸又摸咗，依家就話唔合適啦。咁小妍姐姐，你話我點算好啦？你知唔知羞恥嘛？我覺得情侶之間嘅事都好正常嘅，我又冇睇佢又點諗噶。你點諗㗎？其實你當時你個姐姐啊，阿青啊，你到底點諗㗎？當時你好啊，本色哥。你好，我聽講話上一兩日有個人揾我咁，我今日上嚟問下先，揾我做乜啫？係咪啊？超揾我啊！佢又亂講，你又摸過咗。你有冇摸？你究竟有冇摸呢個靚仔？咁你依家都為咗我清白啦，你先咁樣講呢啲話。你有冇摸過呢個靚仔？我係冇摸過佢啊！你講啦，佢咁個我比如咁講啊，佢睇天時熱我同佢去行街。佢作為咁天氣好凍，佢着兩件衫喎，入邊就着住一套緊身衣服嘅。我睇又睇唔到，又摸又摸唔到。你講啦，你有冇摸到？你講啦。摸過咗，你亂講，你已經係摸過咗啊！你摸過，你仲唔承認喎？呢名下邊呢名摸啊，哥哥你講啊，即係同佢去街。你咪耍流氓啊嘛！你仲爭我，你唔認啊？你有冇？你究竟有冇？我肯定冇。咁人哋都講過啦。咪住，分清楚先，咪住揸邊度先？你一定要咁鹹濕㗎嘛？你講，你等佢先，本色哥，你問到佢先，有冇啊？你有冇做過呢啲嘢啊？我有，但係呢佢又防住我呢。我覺得佢防住我，我有咁嘅諗法，但係冇摸到佢。佢點防住你？你講，佢話揸過咯。佢揸過係點呢？我同你咁講好嘛？同你咁講好嘛？我同你咁講，佢係咁個，我都唔好意思講啊！講啦，講快啲，咪吊人胃口。哎呀，吊到我起晒癮啊！真係。一咁有冇出嚟？我又反正都係成人嘅，我唔怕講嘅。講啦，哎呀！快啲啊！快啲！佢聞空嗰次呢，就故意裝住個即係兩塊嗰啲硬嗰啲塑料蓋啊，攬住嗰兩粒嘢，你睇嘛？你塑料蓋嚟都知道嘅，肯定咁你肯定摸過咁就，肯定摸過。我摸邊度啊？我塑料蓋嚟都知道，我摸到佢冇啦。咁你唔摸過點會有啊？塑料蓋啊，大佬，你真係經驗足過我喎你啊！塑料蓋摸到，摸到裏頭都未算摸到。咪住，阿個塑料蓋有幾厚先？如果薄嗰啲唔算塑料蓋嘅喎。好硬好。倒數第一批。冇錯，寬叔唔知點講嘅。你寬叔，點解你咁聽啊？寬叔，你太琴聽啊？寬叔。咩寬叔啊？彈唔彈手嘅？我想問一問你彈唔彈手先？塑料蓋點彈手啊？Sam 哥硬掘掘嘅啫嘛。哥哥啊！啱嘅嗱，寬叔，即係話你咧。你太鹹濕啦，係嘛？唔係，鹹濕都係好正常。即係佢應該好俾我冇咁硬嘅嘢係咪咯？啊！唔係，阿寬叔，你要感覺你好慶幸咯。中國80後最後一個原裝堅嘢都留俾你執到啦。我都頂唔順啊！唔係啊，佢真唔係啊！你又知真係姐姐啊，你係塑料蓋嚟㗎係咪啊？定咩嚟㗎？
我都已經小圓姐姐啊，我都已經同佢講過啦，即係大頭啊！你到底裝嚿乜嘢落去啊？我有咩裝啊？我都係平時咁着啫嘛。你到底裝啲乜嘢落去？我都冇裝。硬塑料膠嘅，點知講啊？啊？就係硬塑料膠嘅，點知講嘅？佢都係情侶，佢咁住防住我你，因為我正常嘅男人邊度頂得緊佢咯？我都已經同佢講咗，拍拖期間唔可以對我有啲唔不軌嘅行為。咁佢每次出嚟，阿馬克約我出嚟行街喎，又自己講話，你都做咗咩？你自己講你都做咗乜？你又拖咗我手，又故意諗我，又開車到嗰啲冇人嘅地方同我接吻喎，仲借機會嚟爭我。我都明呢啲佢同你拍拖咧，帶你嗰啲伸手唔見五指地方好啱，但係咧佢唔啱，佢唔好嘅表現就係話有你發你啲嘢，又上後睇後又睇咯，係嘛？即係阿歡哥你太離譜咯，即係一個正常拍拖佢帶你去嗰啲伸手唔見五指嘅地方好合適啊，哪怕同你拍拖都係人哋正常嘅反應，明唔明白？咁我都已經講咗過年嘅時候再合歡。就冇咁抗拒啊！要揀日子又要揀時辰，好難頂嘅。咁到底點嘅哥哥，你講講啦。你係咪搞錯咗啊？應該唔係塑料嚟㗎係嘛？咁我都話咗。係㗎，我自己摸過我冇低咩？反正我就冇摸到佢，我就摸到兩隻蓋啊！點算啊？我點解釋好啊？哦，佢啲嘢大家承認啊，係咪咯？係咪細公仔係撩個，係咪咯？阿歡哥個手你摸嘅時候有冇出血啊？佢冇太針嘅，有冇督親血？我都話咗過年嘅時候再合歡啦，你亂咁摸我做乜㗎？咁咪你又唔啱嘅，呢個係親人呢個啊，你又唔係嘅。小青啊，咁咪咯，小青，你下次咧你可以買啲塑料嘅，你買啲新疆棉塞落啲去。殺佢咁又俾人哋啲感覺啊！你啲塑料啊陰公，冇戒親手。我係正常咁着啫，我正常咁着㗎。你唔理解女人啊！你生啲新疆棉藥佢咁一咗跌到落個肚腩樹，佢點搞啊？咁新疆棉會跌落去嘅喎。我第一次聽到話用塑料，我塑料會跌㗎嘛？你根本就唔在乎我個清白嘅。係咯，點解你咁樣？你想保留到30年咩？2030年啊？你最後啊，大頭你最尾你都唔係得咗手噶嘛？哦，反嚟㗎佢。嗱，你又唔啱啦！你個靚仔你就抵死啦！嗱，得咗手你都唔死承認。係咯，你又唔啱嘅。你有冇承認？有冇得咗手啊？你有冇做我下面？咁你衰格啦！你真係賤格啦！真係淫賤啊！咁我揸嘅係塑料蓋，又買佢嗰度嘅。我問你啊，摸到第二啲地方啦，你死啦你今次。又摸咗我下面，有冇摸過？得到手嘅，仲鹹濕過本色哥嘅你。有冇摸過？你講，我真係太睇小你啦！你呢個咁鹹濕嘅男人。小燕姐姐，你講咯，我係情侶㗎嘛，我有感覺。你好啊，你好一針。肯定冇會。係咪一齊？我話俾你聽啦，照計佢呢兩個蓋係要訂做先得喎，唔係你去邊度揾咁合適嘅兩個膠蓋啊？唔係，阿歡哥，我想問一問你，當你摸左邊嘅時候，塑料蓋有冇去試下嘢右邊？你話係咪啦，小袁？你話你揾咁合適嘅膠蓋，你揾俾我睇下，都要訂做嘅膠蓋喎。我唔知你點樣嘅，你睇下係咪啲墊咗嗰啲燈罩咧墊咗一層膠落去可能？唔係，呢啲要你女人有經驗啦。我哋男人點知嘅啫？咩材料你女人要知道㗎？如果有呢啲塑膠個介紹俾阿小婉喺網上賣啊！我唔講呢啲嘢，黐線嘅你哋都。咁點啊？咁你後尾咪得咗手咩？佢又摸咗我下邊啊！嗱，你就死啦！嗱，咁樣搞法。喂，得咗手嘅意思係咪掀開咗個膠蓋，跟住摸到咗，係咪咁嘅意思啊？哥哥你講啦。我認為我係摸到塑料蓋嘅，唔得個手嘅。未得個手，咁下邊咧？個下邊，你又講下邊嚟，我又同你講嘅。佢咧下低着住牛仔褲，佢咁喎，即係佢未來第姨媽纏住咧，即姨媽巾我即係我攞手揸過去呢，即係揸去摸入去呢嗰陣。
哇！佢捉我一餐打到我流晒你鼻血。亂講，你就係摸咗噶啦。你講，你又狼你講我哋啊！合適喎沙聲，唉，你有乜水唔係啊，你嚟緊大姨媽，佢一揸你都打到佢流晒鼻血啦！你咁樣嘅話，邊個夠膽要你啫？嚟咗大姨媽未㗎？我因為佢假噶，佢你摸我肯定打你啦！你都毀咗我清白嘅。咁你有冇嚟大姨媽當時姐姐？咁佢準備嚟嘅時候，我咪掂住咗啦，係嘛？即係嗰時係未嚟㗎，佢啊！又係嗰幾日嘅，估計係嗰幾日咁樣，咪掂住先咯。你講我認為佢係裝我，即係點知防住我咁。上邊匿名，你真係行去燒香拜佛啊！講嚟都俾你摸到啦，好似㗎，我同你講。咁我咪提前掂住先咯，係嘛？係嗰幾日。唉，呢個客官姐姐話俾你聽啦，我真係情願要哥哥，我都唔要你啊！真係我係男人啊！我覺得你實下，我覺得你真係好難相處啊！我講真心嗰句説話啦，你唔知你手咁我都乜？係以防萬一嘅啫。佢係你哋啲80後最後一個原裝。我真係㗎嗱，Sam 哥講真嗰句啦，你係咪啊？我情願要哥哥，我都唔要佢啦。即係我差唔多接近70歲，我未見過咁古董嘅人咯。你又要想阿潘哥接受你，你又好當佢賊咁樣防住。啊！你拍拖帶你去嗰啲伸手唔見到五指嘅地方，好合情合理啊！係兩情相悅啊，錫下你好正常啊。至於你唔話用個索呢個案例咧，其實咧，呢咁樣都可證明以可以作為你呢個參考寫小説嘅一個案例嚟嘅都可以。我話俾我你聽。寫唔出你呢啲咁樣，我中意寫啲鹹濕38嘅。歲啊！你聽過未？即係證明我對待感情咧，我係認真嘅。我就問啊，姐姐，我又澄清一句啦，我嗰日上嚟講話你已經做咗姑婆，我唔係話你老姑婆嘅意思，係因為你嘅侄都已經係有仔啦，即係你阿哥就已經係做咗阿爺啦，所以你嘅侄嗰個仔咧就叫你做姑婆，啱唔啱？我冇話過你係老姑婆，我就澄清呢樣嘢。就聽到你咁講咯，好心淡咯。我都唔係一個隨你便係做咗姑人嚟嘅。婆啊？你嘅侄個仔係咪叫你做姑婆？我問你。係啊，咁咪係咯，咁我冇話你老姑婆啊！上次嘅公平嗰啲人，我後期睇翻嗰啲人，以為我話你係老姑婆，我話你啊搞錯咗啦，我冇咁樣講過，我冇咁素質啲嘢，我唔講嘅，除非個人好賤格，我先講嘅啫。唔係，佢仲要求有個問題，你冇聽到啊？一針，佢話佢合歡要揀到過年先啊！你話歡哥等到佢過年啊？哥哥你出聲，哥哥，其實你真係佢係穿越喺呢個年代啊！哥哥，我真係㗎，我係男人，我要哥哥都唔要你啦。咁呢個係我華華哥同一呢個係個年代。我原則嚟㗎。哥哥，你咁樣啦，其實你抱住你嘅原則過日子就係啦。咁你做咩要強求人哋去尊重你嘅原則啫？依家一別兩寬係咪先？你做咩要強求人哋去尊重你嘅原則咧？你唔覺得好搞笑咩？人哋用自己嘅原則要求你，你又唔得。你做咩要求你嘅原則去要求人哋啊？你唔覺得好搞笑嘅咩？咁一別兩寬啦，你去揾翻你嘅原則就得啦。咁我哋識得唔到一年係嘛？咁一年嘅感情基礎，其實我上次講嗰啲説話，你一句都未聽到入去啊！我嬲喺呢度啊！你收聲！我上次講嗰啲説話啊，你真係啊，你一句都未聽得入啊！所以我嬲喺呢度啊！我嫁人我都係嫁一次㗎。哥哥你出下聲，哥哥。我認嗱，我打個譬如俾你聽，嗱，我打個譬如俾你聽。如果你同你男朋友呢個男朋友拍拖拍咗一段時間，你俾咗佢，你真係你哋已經合歡咗啦。你哋聽聽呢個男人有咩心事先？你男人你講埋出嚟先啊！呢個靚仔，你個大頭係咪？佢叫你個大頭啊！大頭你講啊！你家下咩時勢㗎？人嘅觀念嘅改變啊嘛，又話係解放前。咁你咩心態先？佢嘅觀念眼保留咗以前嗰啲。萬一佢為咗我清白，我依世我都唔使嫁人㗎啦。啊！你咁講，你家下有乜誰10隻男人有咁嘅耐心同你相處8個月，然之後幾度冇得炒，嗰度冇得摸？你問乜個誰正常嘅男人會咁住啦？唔係啊，靚仔啊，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你同佢拍拖嘅時候啊，即係你追佢時，佢有冇同你講嗱未到咩時候咧，我就唔俾你制我㗎？佢有冇咁同你講啊？講都係講過㗎。咁佢講咧係幾時㗎？即係成親之後先可以交合啊，定係點啊？就交往1年，啱好到春節嗰時先合歡嘛。咁而家夠1年未？春節前後啊。咁夠1年未？
未夠啊，仲有4個月啫嘛。4星期就夠一年但其咯。實靚仔，我同你而家8個講，即係月啦個靚女咧，佢有自己嘅準則咧。不如我問下你，呢個屬唔屬於心理嗰個疾病範圍啊？唔呢個關事㗎，咁人哋係傳統思想啦，冇計㗎。咁你覺得咧，直播間嘅人如果俾你要唔要你男朋友等1年啦？我啊真係唔得㗎啦。心理疾病嘅範圍，有邊個學心理嘅？可唔可以解答下係咪心理疾病嘅範圍？佢個人問題啫，屬於個人問題啫。佢可能即係嗰個傳統家庭思想，好正常。同埋靚女，我想問你啊，你仲係處嚟㗎？死火封我㗎喎！你應該講問佢係咪我都話佢係你哋80後最後一個原裝版本咯。佢好似38歲㗎啦佢。 38歲係咪？你女方提出個要求，你攬嗰個肯岌頭咁就冇乜問題㗎。你啱一個唔係一個唔個男嘅佢捱。開頭已經係應承咗，只不過佢就未到個咁咪咯，時咁啊你候就攬嗰個唔啱咗。喎，人哋做人有原則㗎嘛。即係每個人都有自己嘅原則。咁你有冇 feel 先？其實講真嘅，佢對你對佢有冇 feel 先？呢個靚女。我對佢係肯定係有 feel 㗎，我係想同佢埋一齊㗎嘛。但係你有冇觸電嘅感覺先？你對呢個男嘅？有冇衝動嘅感覺㗎？我今年係38歲啦。嗱，我話俾你知，正常咧，正常嘅女人同埋男人啊，佢哋行埋一齊咧，如果你對佢有 feel 咧，佢唔使點樣㗎，佢一摸，即係點講咧？一摸你隻手咧，你又會噠下，好似啲屙尿咁㗎啦。如果我冇感覺，我俾佢摸我啫。嗱，呢個38歲呢個姐姐唔好嘈，大家唔好嘈。我依家我正面問你嘅問題，就係我上次我講嗰個問題。如果依家嗰個，我依家我唔問你38歲嗰個，我問嗰個靚仔，靚仔你喺度係咪？我喺度聽，我喺度聽。嗱，我問你個問題，如果佢依家應承你同你合歡，你仲要唔要翻佢？肯定要啦，咩唔要嗱，啊？好啦，嗱，咁嗱，你收聲鹹濕嘅喎，細佬。嗱，你收聲喎，嗱，嗰個38歲嘅姐姐，我上次係咪同你講咗？我話如果若然你想結婚，你就叫呢個男去體檢下，如果各方面冇問題，你就同佢合歡，你係咪？我係咪講咗呢句説話？你做唔做到？係啊，即係我依家仲係個女仔，我驚㗎嘛。你做唔做到啊？你驚乜鬼？38歲啦，話俾你頭皮啦，你都有病啊！你真係啊！我都係需要安全感嘅啫。你得唔得？我依家已經問咗你啦，依家叫你呢個男去體檢下，佢如果你應承佢，如果佢冇病嘅情況之下，你就同佢合歡，咁你明年就可以做阿媽啦。我做人我有我自己嘅原則㗎。咁啊，你去講翻你原則啦，人哋唔要你啦。人哋制啊，你明唔明啊？ 4個月都唔可以等我認為我都唔使體檢嘅，我各樣工具都使得嘅。佢又點知？唔係，你睇下我點知你有冇走過去出去揾過第二個女人啊？冇啊冇啊，我唔係阿芬哥帶你去體檢咧，係有個目的，即係話咧，睇下你有因為冇事，唔係健冇健康。第一咧，你阿歡姐咧已經有咁嘅年紀啦，即係人哋叫阿青啊，歡你嘅屎忽咩，Sam 哥？嗱，我話俾你聽啦，靚仔，嗌你體檢咧，其實真係應該嘅，因為人哋係初級嘅，你就肯定唔係初級噶啦。聽你個樣都知唔係啦，鹹濕到死啊！你揸嚟揸去。嗱，呢個靚仔，你覺得公唔公平啊？只不過我買個內心咁嘅嚟，反正對我嚟講嘅時間好長嘅。唔係你檢咗佢就得㗎啦，人哋係初級，你唔係初級。嘅時候，你已經應承咗人哋噶嘛，亦都知道人哋嘅準則係咁樣噶嘛。你咪去十字架嗰度，跟住做個 body check，咁人哋擔心有人哋顧慮嘅嘢，好正常啫。你係咪含後擒？有乜嘢啊？好咁傾，咪上下其手㗎。係咯你尊重人哋，你係真係中意人哋，你係尊重人哋，咪咁急住上下其手。唔係啊，其實我哋都要話你唔等1年你都等啊，我覺得你好蝕底嘅。嗱，你睇下你都等咗8個月啦，仲有4個月你又得米㗎啦，你都唔等，我覺得你好奇怪嘅。我係話，再等到4個月，春天來啦，嗰陣時晏間難控制到自己啊！嗱，一人讓一步啦，小青。除咗呢個阿歡哥討你咧，冇男人中意你噶啦，真係噶，阿小青。除咗阿歡哥及 hold 住你，冇人 hold 啦，你真係嘅。你唔好話堅持到年底，你提前一下，大家要一人退一步。Sam 哥，我覺得個男嘅咧，無非係覺得佢係原裝，好耐冇試過原裝，或者佢未試過原裝，想試下原裝啫。唔係㗎，朱茵，呢家啲後生細仔啊，阿哥哥你幾歲啊？40咯。咁你40歲係咪先？我同你講，成日諗㗎呢啲閪仔，你話過鳩幾月咧，又要辣啊10零廿日，又要揸出嚟，你唔揸出嚟，佢好似要死咁昏昏頓頓發花癲㗎。你嚟出去揾下啲其他個街邊嗰啲唔得啊？唉，你咁樣係乜嘢咧？如果係咁樣就膚淺啦。如果佢係咁樣嘅人嘅，佢就唔會揾個老婆嚟過日子啦。
嗰啲都係。咁你都要俾啲時間我啊，即係冇成日對我做小姐你唔好做，諗嗰你係咪啲中意阿歡哥？你中唔人哋叫我中意阿歡哥先頭啊，叫大頭啊。大頭我。哋知道佢叫阿歡哥，冇叫我大頭先，唔好講人名啊！歡哥，我喺度聽你哋講，你哋中意講。佢。阿小青，你係咪中意阿歡哥？咁肯定係中意啦，唔中意我都唔會同佢交往咗大家8個月啦都中意嘅。情況下，你唔好做。大家中意嘅情況下，你可唔可以提前揾個好日子，先攞咗證先？咁呢個廢。我話你要等到過年，過年鬼等你咩？除咗阿歡哥冇人睺你㗎啦。再俾啲時間我啦，即係冇成日諗住。正個屎橋嚟嘅，試都未試過攞證，你覺得好危險啊！其實你咪驚痛啫。其實我同你講啊，你係啊，我係女仔，人哋仲係女仔啊。你成日女仔依家好貴咩？我同你講，你你搭隻電動摩托車蹬2蹬啊，已經冇咗嘅啦，好似我咁樣。而且咧，我話俾你聽，我又係阿村人，蹬村我踩單車也係村嘅。會唔會唔因為好啊？因為嗰個膜啊，有啲人咧係厚啲，有啲人係薄啲嘅。薄嘅咧係好容易就整兩下就真係穿。我之前同學有個同學就係咁樣噶啦，佢就係薄，跟住之後咧就踩住台單車，跟住蹬，真係蹬2蹬就真係咁樣噶啦。即係有啲人係咪真係嘅朱茵？你要有心理準備啊！到嗰晚如果冇嗰啲嘢出嚟，都要諗住啊！好易冇咗啫㗎，嗰塊膜㗎。係啊，我哋之前有個人甩崩咗，有個姐姐係講過㗎喺我直播間，但係我冇甩崩㗎啦。你都話踩單車整有啲女仔咧，以前即係讀衛校嘅時候，有啲女仔會好好奇係咪真係薄啊，同埋厚啊，自己真係試一試㗎。即係自己攞隻手指仔。係啊，所以咪話咯嗱，所以有時啲嘢咧唔係好痛嘅咋，其實唔痛嘅。唔係咁，我有咁痛㗎，有可能你好薄啊咋，可以等到春節你唔覺得你好搞笑咩？你嗌人哋做咩？你等春節你揾個第二個就得啦。人哋做咩要遵從你嘅底線啫？你又係搞笑噶啦，一別兩寬就係啦嘛。而且我想問下你呢個冇錯，38歲呢個我想問下你，你嗰2嚿膠插喺前邊，你嗰2嚿膠咧，你係平時都戴，定係咧就係防你呢個男人嘅時候先戴嘅？我正常穿着即係冇咩2嚿膠啊。佢話有2個膠嚟㗎喎。嗰2塊膠係夾住喺度㗎，膠同埋布唔識嘅咩？你粒膠落去好痛㗎，係硬㗎，你知唔知啊？我又唔知佢係點你做2嚿膠，咪睇下嗰個邊個啊？同阿小儀好似嗰個邊個啊？香港嗰個邊個啊？邊個啊？